多謝多謝，身體健康。好，拆個封利是先，大家一齊睇住佢拆啲封利是啊！你幾時喺我銀包攞咗我張樂悠卡啊？你今日可以用啦，你今日可以用2蚊。係啊，搭港鐵。我覺得我攞呢張樂悠卡係無愧嘅，因為我哋係香港仔，我哋係三改屋邨打出嚟嘅一個香港嘅3人組合，我哋為香港音樂圈帶嚟好多嘢，我哋將我哋音樂帶去全世界，俾人認識到香港人嘅音樂。所以我為咗香港，我哋3個人香港60年，我40年做咗好多嘢，所以我攞呢張卡，我係覺得我值得嘅。喂，你唔係香港仔啊，你係香港島啊！不如我哋而家全場同蘇志威唱個生日歌好唔好 ？Music， 我唱生日歌俾佢聽下，睇下今晚唔使瞓覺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Soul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多謝所有今日在場嘅12000人，因為咧喺我哋60大壽嚟講咧，好多人都要擺喜酒擺大壽。而家吹擺緊啊嘛，衝起1萬幾人啊大佬。而家1萬幾人同我衝起，實在個天俾我嘅恩賜，我好感恩，多謝晒咁多人同我生日。仲有今日有一個好特別嘅日子，2個攞樂悠卡嘅人，1個抗癌戰士，開咗一個咁嘅演唱會，係咪值得鼓掌？我哋嘅體力，我相信我唔驚16歲嘅人埋嚟，我未必贏佢，但係我一定會輸俾佢。其實咧，好多朋友就問我哋啊，喂，草蜢，你哋40週年喎，點解你哋搞演唱會要揀紅館嘅？有個新場喺嗰邊喎，啟德好大㗎喎。咁但係我哋覺得奇怪啦，喂，唔係喎，呢一度就好玩啲嘅。係啊，但係唱到而家係咪仲有啲歌係未聽到係嘛？我都覺得係有好多歌未唱。你知唔知草蜢有個習俗㗎？草蜢嘅習俗係咩啊？揾人浪係嘛？不如今晚我哋喺呢邊開始好嘛？人浪嘅要訣就係連個人成個人起身，跟住舉起手，然後跟住嗌埋出嚟，哇！知唔知啊？OK， 發泄你苦悶啊嚇！冇錯啦，上面觀眾朋友咧，山頂觀眾朋友就追快少少。